我哋先頭上一首歌呢，其實叫做《十架恩情》，係紀念到主耶穌佢為咗我哋嘅罪而甘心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邊，以佢嘅血嚟到洗淨我哋嘅罪，俾我哋嘅罪得以赦免，能夠成為神嘅兒女，得到呢一份救恩。咁跟住呢，紀興啊，我哋介紹唱咩歌？嗱，我哋呢，衛蘭啊，我哋今日呢，因着信得到主耶穌嘅救恩，呢個白白得嚟嘅，亦都即係得着呢個拯救，我哋真係好感恩啊！並且呢，我哋得着喜樂同埋平安喎。咁啊，我哋都好想將呢個好消息、呢個福音話俾大家聽，尤其話俾一啲未認識主耶穌基督嘅人聽，讓佢哋都得到救恩，得到救贖啊！福音報平安。福音報平安，基督親臨做你朋友，聖比金玉滿堂。祝福你，時常都歡暢。主耶穌永遠留在你心上，你在何處，神亦賜你平安。主耶穌嘅恩惠平安歸於所有認識神、敬拜神嘅人。基督耶穌為我哋嘅罪捨己，救我哋脫離罪惡敗壞。我哋要跟隨主，悔改向善，愛人如己，就可以得到神賜嘅福分啦。子孫聰明有言效，家家歡笑樂滿堂。福音報平安，基督親臨做你朋友，主心恩永隨伴你旁。今生裏有此場福必降，因為主耶穌領你行在征途上。靈魂健壯，重拍手而康。主耶穌要引領我哋行上一條平安嘅道路，一條引向真理生命嘅道路，遠離黑暗死亡。神話生死禍福已經陳明喺我哋嘅面前啦。主恩降臨了塵世，家家歡笑樂